你好啊，我係維美方美容痛症中心嘅客戶主任，請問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你好啊，我想查詢一下你哋美容中心最近有冇啲咩新 facial 療程或者特別優惠呢？我想預約時間試做，唔該晒。我哋最近有個 Pico 皮秒激光療程做緊半價優惠，祛斑亮肌效果好正㗎。你想邊日試做啊？我幫你睇睇有冇位。聽落好吸引喎，呢個 Pico 療程係咪所有皮膚都適合㗎？會唔會有啲咩復原期或者注意事項㗎？如果想約呢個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嘅下晝，你哋仲有冇位啊？Pico 基本上大部分皮膚都做得嘅，做完只要加強保濕同防曬就得啦，冇乜特別復原期。今個星期六日下午仲有少量位，你比較鍾意邊日邊個時間呢？唔該晒你嘅詳細解答。咁我想預約呢個星期六下晝3點左右，唔知呢個時間仲有冇呢？如果冇嘅話，星期日嘅差唔多時間得唔得呢？幫你睇個星期六下午3點仲有位啊，咁我幫你 hold 住呢個時間啦。需唔需要留埋你個聯絡電話呢？好啊，唔該晒你。我嘅聯絡電話係98761234，麻煩你幫我登記好啦，到時見。收到，98761234，幫你登記好啦。星期六下午3點見，拜拜。